冇晒豆啦，唯有去超市買，跟住間超市居然一隻豆都冇。本來都諗住頂住先，但係冇計啦，最接近係呢隻啦。不要緊，而家連掛耳都要演示一下。就係咁啦，一袋。咁佢沖法同手沖其實係雖然唔係一回事，但係你可以當佢類似啊。即係意思都係先俾少少水，等佢焗一陣，佢哋叫悶蒸，跟住咁少粉嘅粉嚟㗎嘛。咁你大概我覺得一兩分鐘乜都夠啦。計一計，專業。唔記得咗呢個壺唔係嗰個壺添。最近都又去打波啦，今朝去打咗2個鐘。哇！而家啲天氣真係太熱啦，你會覺得攰好多啦，比起2個月之前。香港已經算好㗎啦，喺即係接近廣東嚟講，即係比如你返深圳咁樣，會個感覺會更加焗少少。跟住打完波仲要行返嚟返工，時間比較趕啊，所以哇一邊攰一邊行嗰時真係覺得哇多得滯添，多得滯添，哎呀唔緊要啦。傾咗咁耐，傾2分零鐘，咁呢個呢就可以抌得㗎啦。我抌喺呢度先。好熱。都係粵語歌好聽啊，舊嘅粵語歌。OK，搞掂。掛耳簡單。